Okay, let's go. 流邊冷笑話，咩生果係最中意翻工嘅？榴蓮，因為佢唔捨得走，佢留住喺公司嗰度。錯。蘋果，因為佢日日都會諗到佢每日做嘢都會有成果嘅。喂，有啲邏輯喎，有啲邏輯佢拼命去喎。做，一係日一蘋果係咪？係蘋果係拼命去做啦嘛，所以佢拼錯。係開估啦，係香蕉。點解咧？因為佢成日朝九晚五咯。我哋講下動物嘅秘密啦。動物嘅秘密係乜嘢動物係最叻睇唔到嘢嘅？最叻睇唔到嘢。要近視面。咁人類都係一種動物啦，如果人類一種動物就係裝線啦，裝線咧就係要聽到線，哇靚喎，係咪咁啊？全部唱嗰首歌。錯。個動物真係動物嚟㗎，真係動物嚟㗎。係，仲有咧。幾多隻腳先？四隻咯。四隻腳。都係四隻嘅咯。仲有一隻新隻啊。貓頭鷹因為佢夜晚先出嚟嘅，係貓頭鷹兩隻腳我哋。我開估斑馬。斑馬點解睇唔到咧？因為佢斑馬喐手咯，幫佢遮住隻眼。呢個我唔接受，可以我唔接受呢個答案。蟹同蝦一齊行街，突然之間隻蟹唔見咗喎，點解啊？因為佢嗌聲嘆氣，去到邊度係喺度係聲，係咪咁樣先？你點知㗎？係到佢唔見咗，你點知係你點㗎？知㗎？但係答案係錯嘅，係咪？都係蟹。係啊，我頂。唉，但係嗰個解釋唔啱喎。我答案啱咗，但係係喎。咁啊，蟹，因為佢打，因為蝦係打直行，老蟹係打橫行。我老蟹你都咁講。老蟹打橫行就唔見咗啦，可以。係咪咁啊？係啱㗎。加埋我兩個講法係啱咗一題啦。係喎，係蟹散咗，散咗，有啲假嚟啦。蟹散咗。咁啊，中文係好叻，所以唔明。